咧係要奉獻俾主㗎。我哋分別係劉君傲小朋友，佢嘅父母係劉建峰同埋劉月兒。第二位要奉獻嘅小朋友就係羅正南小朋友，佢嘅父母係羅偉文同埋梁以文嘅。第三位要奉獻俾神嘅小朋友就係陶憲恩小朋友，佢嘅父母係陶偉森大兄同埋馮翠萍姊妹。喺我哋舉行嬰孩奉獻之前，我哋先睇一段經文。經文記載喺箴言22章第6節，揾到嘅請聽我讀出：教養孩童，是他走當行的路，就是道路，他也不偏離。Amen。弟兄姊妹低頭嘅祈禱。主，呢個早上咧有3名孩童咧嚟到奉獻俾你，係啊，你就叫佢咧當行佢嘅路，叫咧道路咧都不分離，因為咧佢係屬於你嘅，又係咧奉獻俾你嘅。你要讓佢哋嘅父母有智慧，有你所行嘅道嚟到教育佢嘅孩童。多謝主，聽我哋祈禱，奉主名求 ，Amen。我哋將要開始第4屆嘅嬰孩奉獻禮。首先，我哋請我哋嘅主任牧師為着咁多位嬰孩嚟到去查問心願同埋末日，有請主任牧師。第一位係非常感恩，我哋咧係總共有3個嘅家庭，係3個嘅 BB 係會參加一個嘅奉獻禮嘅。奉獻禮頭先主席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就表達出我哋對神嘅感恩同埋快樂，承認自己係願意係與神同工，去栽培同埋教導孩童去走認識神嘅正路。教會亦都咧係鼓勵所有基督徒嘅父母做咁樣嘅見證同埋立志，亦都願意同父母一齊嚟到承擔屬靈嘅責任，去教導嬰孩嘅。好，我哋可以請3位3對。